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 K 夫子啊。嗱，大家都知道咧，我哋會提供效果圖嘅服務啦。咁好多時候咧，大家都會好想知道，咦，你啲效果圖係點樣出嚟㗎？係咪？咁我今日咧就嚟到我哋設計部呢度啦。咁話俾你聽，我哋嘅效果圖係點樣出嚟嘅？係啦，效果圖咧，首先我哋嘅效果圖並唔係話啲大模板製造出嚟嘅，我哋係屬於定制化嘅。譬如你有你自己中意嘅嘢需要更改咧，我哋係可以去更改嘅，甚至咧我哋係可以將你而家自己現有嘅嘢，將佢擺翻落個效果圖俾大家可以望到嘅。咁效果圖嘅製作啦，咁啊需要個平面方案啦。咁我哋咧喺呢度都會有啲平面嘅，係啦，譬如會做平面啦，做完平面之後咧，咁我哋呢度都會做一個 rendering 啦。rendering 嘅話咧，咁我哋睇翻啦，咁我哋會逐步嚟啦。首先會起牆起框架先啦，跟住咧就我哋會見到啦。譬如做電視櫃呢度，我哋會做一組係啦。咁隔離咧，咁又都而家打開俾大家睇到咧，見到係有 render 咗嘅一部分俾大家睇到啦。咁如果我哋需要修改嗰陣時咧，其實我哋喺改呢邊嘅同時咧，就可以改埋即時睇到就改埋個 rendering 嘅效果，你會睇得到嘅。咁當然前期初步嗰陣時做唔到，初步嗰陣時咧完全係重新由地開始起咁樣慢慢做過嚟嘅。咁我哋嘅效果圖咧，而家我哋都會擺翻我哋啲 logo 入去嘅。你會見到喺呢啲位置啦，係啦，喺呢個位置啦，都會見到我哋啲 logo 嘅，係啦。咁啊牆身上面都會有嘅。咁點解話我哋話可以支持你去定製你自己中意嘅嘢咧？譬如你有張凳，係啦，譬如你有張凳，係啦，你想用你自己屋企現有嘅凳嘅話咧，咁我哋都可以幫你將你張凳擺落去嘅，係啦。當然啦，嗰個時間可能就會耐少少啦，係啦。咁見到我哋都有個 logo 喺度，係啦。咁大致上咧，我哋嘅效果圖就會咁樣出嚟啦。咁啲細節位咧，咁我哋就唔特別顯示俾大家睇啦，係啦。咁啊可以望一望啦，係啦。咁啊見到係可以喐動，係啦。咁你哋究竟中意咩風格咧？將你嘅風格話翻俾我聽，係啦。咁我就可以根據你哋嘅喜好啦、你哋嘅需求啦，係啦，做一個完全係屬於你哋自己嘅專屬嘅家居空間俾到你嘅。OK， 好，拜拜。